呢度就好有係西橋咯。我以前成日都係咁樣行去周圍去玩。以前嗰度有一個圖書館嘅，而家唔知有冇。呢邊就第8期嚟嘅。呢啲全部都喺度玩過晒。呢度有個平台仔啦，如果俾我外媽嚟嗰度，我真係會搬返嚟呢度住咯。真係好有親切感。